Hello，大家好，又係我 Bianca Doctor 好啦。咁今晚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因為呢幾個星期咧，我就見咗好多唔同關於呢個夫妻關係啦、情侶關係或者感情上面嘅個案啦咁我就發覺咧喺我咁多年以嚟咧做個案嘅經驗入邊咧，好多時咧夫妻關係咧都會喺呢兩個狀況之下咧係比較容易咧就出現一個裂縫嘅。咁第一個呢，就係喺呢個第一個 BB 出世咗之後啦。咁因為好多時候呢，就係老婆啦或者太太啦個心呢，就係認住呢，係咪啊？自己嗰個老公呢，就係會一齊幫手啦，一齊去照顧個初生嬰兒啦。咁因為呢，喺女士嘅角度就係覺得啊，當嗰個老公有幾投入去照顧個初生嬰兒、照顧自己嘅時候呢，呢個呢係一個愛嘅表現嚟嘅。咁而係我呢就發覺咗呢，但係呢好多男人呢，其實有啲時候就會覺得呢一個呢係一個女人嘅工作，又或者佢哋呢覺得呢就係呢手足無措，根本就唔知點樣幫，因為通常 BB 都係跟媽咪噶嘛。咁所以喺佢哋呢試咗第一二次去幫手，而好似都唔能夠處理到個 BB， 又或者覺得個 BB 都唔會跟自己嘅時候呢，咁好多時候呢，佢哋亦都會呢容易呢去希望呢可以呢將呢件事呢就係唔使自己親自幫忙。咁好多時呢，夫妻之間因為大家嗰個嘅期望唔同呢，慢慢呢就會開始有一啲嘅衝突啦。咁但係因為之前呢未生小朋友嘅時候係兩個人嘅事啦，咁衝突呢都會有多少少緩衝期去俾大家溝通。但係當你一個小朋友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因為應付呢個生活嘅需要呢，都未必有咁嘅時間。咁而第二個狀況呢，係容易啲去令到夫妻關係嘅破裂呢，就係講緊呢個性生活方面呢唔協調啦。咁喺處理好多嘅個案嘅時候，都會發現呢，無論男方或者女方都會有機會呢去出現，就係對於同呢個伴侶嗰個嘅性生活啦，或者性愛嘅滿足程度呢，係有呢個唔協調嘅狀況。咁但係呢個唔協調嘅狀況呢，好多時呢又未必會呢直接攞出嚟講，因為覺得有少少尷尬啦。尤其是當如果係女方覺得唔滿足嘅時候，佢又好驚呢去講出嚟呢，會唔會呢就係傷害咗男性嘅自尊啦？咁而男性唔滿足嘅時候呢，其實同一樣呢，佢都係覺得呢攞出嚟講呢，會唔會就顯示自己呢係一個即係只係着重呢一個性愛關係嘅人？咁亦都因為咁樣呢，而慢慢大家因為冇溝通，冇直接攞出嚟講呢，呢件事呢，慢慢就會呢推到呢去其他生活細節上邊嘅不滿啦。咁所以其實呢，呢個問題呢，喺夫妻關係入邊呢，大家都係需要正視嘅。好啦，咁今日呢少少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因為上一次我哋有講到關於戀愛呢係分 passion 啦、intimacy 啦，同埋呢個 commitment。咁 passion in 呢一個性嘅部分啦，係咪吸引力嘅部分啦？其實就係都係其中一樣啦。咁而至於即係啱啱生完小朋友嘅溝通呢，嗰個就係 intimacy 嘅部分啦。好啦，咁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咯。有啲咩問題呢？大家可以 comment 一下。拜拜。